有。你哋食嘛？嗱，要小心啲。唉，好啦，我哋今集又去邊度呢？我哋今日要去新生做準備。呢個係第二季，我哋要去攞啲木材。哦，咁快扣佢，真係勁！你而家已經好紅喎，連把石稿都冇，只有一啲些少嘅鑽石。閂門啦！火藥粉。唔係我做㗎，唔係我做㗎。係，我想打佢一刀。我想打你啊！我要放箭啦。我哋亦得到咗啲箭啊，戰利品。係。村民屋喎。係啊，本嚟就有啦。點解有個鐵門嘅？我哋去有鐵門嘅點解？偷嘢啊！等我先啊！點解有鐵門嘅？我記得有間屋有食物㗎，你邊嘅？我有一公仔小屋度有木材㗎，好多㗎。我執咗個鐵門嘅點解？有間屋，你話工匠啊？而家有個箱子，又放好多木材㗎，即做幾㗎。我而家真係好急尿啊，頂唔順。係啊，啲箱應該被掏空晒嘅。點解仲有一隻蜘蛛喺度我？記得之前好多嘢㗎。嚟啦，我唔驚你。哎，兩個刀秒咗。掉垃圾先。咩啊？呢度有個垃圾桶。垃圾桶。呢個腐肉去先，搞掂。喺我心目中得個骨頭，兩個骨頭。係啊，我想多啲皮革。係快啲落去掘礦。牛喎。跟我落去掘礦啊！我去攞啲稿先，一陣就落嚟。超多牛啊！殺咗佢。身上冇稿啊？稿啊，鑽石稿。一把。同埋石稿。俾我把石稿。你邊啊？呢度，你後邊，喂！我跳緊喂！先過嚟呢度。好多牛。地氈嚟啊！小心啊！要射到你啊！多謝。有個石稿啦。過嚟執啊！喂，掟咗落水。呢度，喂，執唔得？我喺前面嗰度，好似鐵稿咁嘅嘢，不明物體。氣牛喂！哇，全部流晒啲汗啊！好熱啊今日。而家啲天氣係咁嘅喎，一唔係嚟個30。做僵屍聲音嘅。僵屍有死。Enderman 添。死佢啊！有黐線話。嚟啊！我打死佢。好啦，我哋 end 咗土法團。冇信義啊！你好討厭後邊啊！咁弱㗎咋？有啲人話冇鐵真冇嘢佢，點解呢？計㗎啫嘛。殺啲人做地支都幾多嘅。小雞，又撳到粒掣。我哋作唔作弊好咧？作弊。過嚟。我穿個黑曜石。係話掘穿個黑曜石。喂，有個匿埋你後邊啊！哇，射我！死我！掘穿。掘黑曜石好快。等陣，唔好掘。唔好掘。表演時間到。空手碎黑曜石。好。我先表演啦。我哋首先出場嘅係 FPG 選手，佢會空手放。同埋 YouTube 實況主選手第2位。究竟 FPG 選手可唔可以先打爆黑曜石？到底 YouTube 實況主佢會打爆黑曜石呢？我哋睇下先。佢打得好激烈啊！唔知手痛唔痛啊？我呢死都要打爆佢，就嚟爆啦！睇到黑曜石有裂痕啊！你應該呢度掘緊啊？係啊。
我試過空手打個黑曜石2嚿，就嚟爆啦！其實空手打黑曜石嗰個好簡單嘅啫。係咯，要爆啦！要爆啦！啊！爆咗，我爆咗啦！我都就要爆啦！爆啦！中間嗰嚿嘢掘咗佢，掘咗啦，掘咗。下屆反應球掘翻嚟咯。後黑曜石有啲咩用呢？再掘多幾嚿黑曜石，我要俾我黑曜石俾呱呱。用黑曜石嚟整個二冷小屋啊！苦力拍炸唔冷啊嘛！俾我先，俾你先，俾利是，俾我。加埋起你都可以做個對翼門啊！不過做唔到，誒掟嘢咁鬼18慢。分鐘。你超時啊！對唔住。好遺憾，我唔成全，我知咁樣。邊個要入去啊？入邊個啊？我呢度，過嚟。我識割條黑曜石，你仲錄緊啊？錄緊啊過嚟。 ！5分鐘到6分鐘。邊位勇士咁入嚟？困住到夜晚，邊個可以成功撐住就係真英雄。唔好掘啊！呢個唔係真嘅阿基啊，唔係真嘅黑曜石屋，幫你起靚啲啦。唔係，呢個係英雄試驗嚟㗎。邊個喺度可以捱住一日就係英雄嚟㗎啦！我要打高。入去之前請將你啲黑曜石都俾我。哎呀，馬上啊！將啲黑曜石都俾我。得分一嚿打破呢個邊邊啊！打破呢度，得啦，掟咗。打破呢兩度，打破。打破佢。我要把鑽石鎬。真難咁掘黑曜石方法。Diamond。入去啦！英勇嘅勇士，我入啊！我哋一齊入。賤人！冇有蜘蛛㗎。心啦，蜘蛛人。哎呀，唔夠黑曜石。哎呀，我哋呢度好唔安全，蜘蛛跳到咗入嚟。得啦。封頂。安靜啦。之後呢，我哋一隻火把一個。我冇火把，我有。拆一支啦。你起碼都有拆一支喺度。嗱，我掉俾你。掉咗啦。嗱，冇嘢喎。有啊。你掉咗金骨頭俾我。係啊。呢個係。種子。係啊，你又知嘅。睇到啊嘛，又掉種子，你傻㗎？石堅，冇逼我殺人。正經啲啦，細路仔。鑽石鎬，冇逼我掘你。鑽石套裝，咪逼我打你。堅，冇逼我射蜘蛛啊！咪逼我射爆你啦！我要射穿你隻眼睇下先。出面點樣啊？掘一個窿嚟睇下。掘好啊！出面睇你幾安靜咁。蜘蛛可以爬入去。蜘蛛應該爬唔到。爬到入去嘅甲庫可以爬入去。好似爬到。係有冇玻璃啊？我以為咗。先封嗰邊先。冇玻璃喎，死雞火喎。冇玻璃啊！我哋係真男人，我哋會一直留喺度。真男人。我見到隻小僵屍。哎呦！你射中我做咩呢？你自己射自己。你小僵屍，我要打你。打中咗。哎呀！重僵屍3連發。加少少。